依家3點啊！sorry 啊，正話啱啱阿伯嘅婆婆嘅仔仔翻去啫嗱，睇到冇媽媽嘅呢度有少少流一啲啲汁出嚟唔相干，我哋會幫你搽藥啦，幫你包嗰個膠布啦。係好似呢度有流一啲啲，好似blister 咁樣又流一啲汁出嚟，唔相干，我哋仲會繼續幫佢搽藥啦嚇，婆婆所以呢啲梗係會有啦，去嚟啦。所以如果有睇到咧，我哋就幫你查咯。你知係字頭婆係咩事？你嗰班我睇嗰啲醫生講我哋啲田腳呢度好開，呢度又會嚟咁樣咯。好，你明白就好啦。所以如果有嚟新嘅，我哋就幫你洗咗，幫你搽藥啦。我有買呢啲藥膏嚟搽咯。OK 得，冇問題。我意思即係如果佢又嚟翻呢，我哋就幫你搽啦嚇。OK 得你唔使擔心冇咩問題。